感謝主，見到自家要學聽上帝嘅福音，上帝嘅福音，每自家嘅心中平靜，每自家嘅心要平安。但係呢，因為自家你係世間嘅喺度啊，你看一個世間嘅行情啊，都按得影響，各樣為交通。世間嘅經濟為交通，世間嘅工作為交通，世間自家做嘅條路為交通，世間嘅家庭為交通，各樣為交通，在世間裏邊啊，世間裏邊各樣為交通，自家你世間裏喺度，嘛今日自家係要上帝嘅福音嚟勸大自家，在世間裏，自家就唔係本呢個世間嘅情況嚟控制，咪自家交通，咪自家心交通。每個信心有同，因為乜嘅呢？亞嘅聖經馬太福音啊7:24講實家啲，每日人聽亞嘅福音，就亞福音去做，佢越樣咪啦，就係聰明智慧嘅人，佢起出嘅木吹石鼓墩啊，起木吹石鼓墩，或者吹木吹石鼓凳。像我講吹石鼓凳、動凳樣嘢啦，呀，打得一半，呀，一講落提水、發提風錢，嘅嘅木唔係哦，但係呢，因為佢起吹本嘅為數，起吹石鼓墩，起吹動鋪凳嘅本嘅木，呀，啊，嘅福音馬太福音7:26樣講到，每日嘢聽我嘅話，冇就我話去做。意思按唔強嘅人，唔強，而起出一個木出沙豆嚟講一個馬太福音7:27樣講，然後一個風湧熱來，提水熱來，呢一個木暗香超啊，或者點樣計呢？呢一講到呢講設計熱人啊，在社會裏喺度啊，設計信息嘛，起在上帝嘅福音啊，起在上帝呢嘅方面啊，起在基督嘅方面啊，設計嘅信心達得強，設計嘅信心達得穩，對設計嘅信心穩嚟講，社會裏可以交通，社會經濟可以交通，社會工作可以交通，社會家庭交通，阿神嘅信心起在基督呢嘅方面。自家要強嘅信心，但係呢，因為嘅福音講，你起出嘅聽嘅話，就嘅話去做，你嘅木門，咪嘅木自家嘅心靈，自家嘅靈門啊，嘛今日自家世間呢喺度，自家需要福音，需要上帝嘅話，因為嘅話要帶自家去得勝，嘅話要本自家強，嘅話係自家去做嘅話去做，本自家嘅信心門，自家嘅信心門，自家能行呢個世間有同嘅世間，呢個世間五門嘅世間，五門嘅經濟，自家行嚟門，但係呢，因為要上帝嘅福音啊，見到嘅禱告本隆重兄弟姊妹。要聽啲福音嘅，可能以為你係一家庭為交通，一經濟為交通，工作為交通，你飲滿上帝嘅話，就一個快行，你得到強，得到滿，在耶穌基督嘅名，我感恩我禱告，哈利路亞，阿門。